歡迎大家收睇戀講馬，一個以戀愛嘅心態嚟評述馬匹嘅節目。好啦，我哋回顧翻啱啱星期三嗰個法國賽事一場啦，咁就黑卡資訊佢自己就話中啦，咁我哋回顧翻究竟點樣中法先啦。咁首先佢就連贏三重彩膽就揀咗7號有心意，咁連贏三重彩膽嘅意思即係起碼都第2名啦。咁連贏有心意就冇嘅，咁啊跑過第3，咁第3有心意算唔算中呢？都可能叫中嘅嚇。如果你買三重彩，咁究竟拖幾多隻呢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咁而嗰個位置 Q 馬膽係2號開心馬，咁開心馬就更加唔喺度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位置 Q 膽就冇咗噶啦。咁最後佢講到就話4重彩雙膽，咁佢就講咗前鋒。咁前鋒的而且確係跑第4嘅。咁其實點為之中呢？即係你邊兩隻4重彩雙膽呢？如果4重彩雙膽係開心馬夾前鋒就唔中噶咯喎。如果有心意夾前鋒就中，咁係咪又買2注飛呢？咁然後拖腳，咁佢又講咗好多隻喎。咁啊係咪拖晒呢？咁其實就真係不得而知。咁所以呢個真係自己諗啦。咁至於我貼個天分高就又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又跑唔到出嚟。咁啊臨場大熱門，咁就隻馬冇啦，咁就都抱歉啦。咁所以都係嗰句啦，跑馬無必勝。咁就希望佢真係中，亦都希望真係幫到大眾馬迷啦。咁啊而家等緊佢嘅專攻第一場嚇，咁可能因為見到我出專登第一場，咁佢就避一避席都唔出奇嘅。咁我哋再睇下佢有咩 tips，我哋再喺度同大家見面啦。